好啦，各位家人們啊，我哋嚟一個直播嚇。而家我哋咧就拍一個直播。今日咧就係新歷嘅26年啦，咁就8月23號嚇，而就係上晝拍一個直播。咁而家多謝家人們嚟個直播嚇，得閒就拉我。係啊嚇，大家可以入嚟嘅同我傾下偈啦嚇，乜都得嘅，八字啊或者係其他得嘅。哦，係啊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係啊，你好啊，呢個 fans 嚇，阿來記啊，係嘅，你嘅生意 O 唔 OK 啊？阿來記 OK 係嘛？哦，窒窒地啊，哦唔緊要，咁你咧就係，哦係，哦日日都客次唔 OK，咁唔緊要，因為呢個月份咧就係個巨蟹座嘅嚇，咁咧就你買隻蟹啦，假嘅蟹咧就擺喺你收音機嗰度，咁啊蟹鉗咧就向住出邊鉗啦，咁啊希望啲客似雲來啦嚇，係嘅。好，唔緊要，恭喜你嚇，客似雲來，多啲生意啊！整多啲蛋撻啊！我都得閒，好中意食蛋撻，過嚟揾你嚇。係嘅，阿 Peter 仔係你好，係下個月旅行，係去邊度？去名古屋，係嘅。哦，好簡單啫，去到名古屋咧，就去到房間咧，就記得頭尾房都唔好要啊，要中間個房嚇，頭尾房都唔好要。咁啊，但係入去之前咧就敲3下，然後就4下。隻粥一燒㗎咋，唔好意思嚇。咁入到去之後咧，就最緊要撳下啲水箱 O 唔 OK 啊？暢唔暢順啊？開下個水龍頭啊，浴室啊，開下全部開晒佢。咁啊，首先咧就開咗嗰個窗簾先，開晒窗簾，然後將個枕頭咧就擰一擰轉。嗱，個枕頭咁樣瞓，佢同你咁整㗎喎，你就將佢擰轉佢，將兩個枕頭擰轉佢嚇。咁就希望咧令到福轉歸來，福轉歸來咁嘅意思嚇。記得啊，床咧瞓覺時間咧拖鞋咧就唔好對住個床啊嚇，唔好對住床，反轉嚟個鞋尖啊向出去，咁啊 OK 啦嚇。其次就係話閂埋道門咧，記得攞張凳頂住佢，你費事啦嚇，有時啊摸錯門口入出嚟就麻煩啦嚇。係嘅 ，Happy 仔，好，係咪去玩得開心啲嚇？好，係嘅。啊，你呢排又唔爆數係嘛？阿美麗，你都唔爆數啊，美麗，唔緊要。咁希望咧你爆數嚇，因為你咧係做緊美容啦，因為你都係做行緊天醫運嘅，係噶，因為你係屬呢個貴酉嘅嚇，咁啊當然啦，整你靚啲啦，最緊要紮到條馬尾啦，馬尾啊整得靚啲啦。咁喺呢個月份咧，因為係巨蟹座啦，咁着到紅色嘅衫或者紫色嘅衫，增加財運咯，得唔得嚇？我俾你嗰條褲，記得擺喺大展鴻圖條褲，記得擺喺左邊嚇，左邊係青龍啊嘛，大展鴻圖啊嘛嚇，其次就係。右邊咧就係驅除嗰啲係小人嘅阻住你個財色，係嘅，我知道，明白，因為阻咗你個財運啊嘛，係咪？好，你又擺3粒嗰個土核就 OK 㗎啦好冇嚇？得閒拉下我係俾啲小紅心啦或者係俾啲小紅心啊係嘅，俾係關注下就得啦，好嘛？多謝家人們知唔知啊？係嘅，係冇錯，係嗱咁啊！希望大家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啦，好嘛咁而家個直播就差唔多啦咁啊恭喜大家福星高照，好運齊來，拜拜，扎古拉古，扎古拉士。